快就會到㗎。去上邊揀好多款，澳門居，澳門居隔離就係西洋菜樓街100客福苑。今晚就同朋友喺旺角西洋菜樓街，呢度就係怡窩茶號。咁就300零蚊，無限時任飲任食。無限時有樣嘢好，可以飲酒食時食，咁就靚到。呢個係牛脂嘅。今晚就係揀咗呢個滋味無限嘅任食嘅無限時嘅套餐，佢有6個煲你揀。有3個就湯底打邊爐，咁咧有一個係旺角店限定嘅湯底龍躉生蠔魚湯鍋，係啦。咁2個人，其實我今日咧諗住就食佢嘅牛尾煲同埋牛雜煲，跟住就再打邊爐。咪一波波咁樣算。酒都係我之前都係飲嘅。係咯。呢個酸菜魚第2個煲，煲飲嘅。第3個豬手煲，試下呢個先。食第4個煲啦，第4個功夫攞低煲啊，都係辣嘅，不過嗌少辣嘅。食完4個煲，最後打邊爐。好，而家咧就已經係返到屋企附近啦。咁今晚咧喺二鍋頭食嗰個放題咧係幾滿意嘅，因為其實300零蚊一位，其實係任飲任食，酒又飲。咁如果係飲白酒紅酒嘅朋友，咁其實咧佢都會係成支俾你飲嘅，係啊。咁其實佢唔會係一杯一杯咁上，佢係成支擺低嘅。咁呢樣嘢係幾意外嘅。咁我會覺得啤酒我就會覺得飲醬啤咯，或者係飲黑啤咯。如果飲紅酒、白酒嘅，我就會建議飲白酒多啲啦。白酒係較為好飲少少嘅。咁但係今日咧食咗4個煲，我會較為遜色咗少少咧，係個豬酒煲。豬酒煲係最分數係最低嘅。咁但係300零蚊包埋㗎嘛，咁我會覺得尚算可以叫做合格啦，但係唔可以叫做好好食嗰啲咯，係啊。咁跟住再加啲生蠔，都係幾蚊一隻，咁我會覺得我會接受得到咯，係啦。咁今晚係好豐富，係啦。食咗4個煲，一個火鍋。火鍋唔係加咗好多火鍋料，係啊，可能一碟嘅嗰啲叫做牛板腱，咁跟住係嗌多一個嘅生蠔，加少少錢，咁就已經係好滿足嘅晚餐啦。咁如果想知道我呢個嘅叫做記錄生活有啲乜嘢好去處嘅話，就繼續留意咖啡王子生活頻道啦。晚安，拜拜。